嘅，我哋睇第7題。嗱，希望大家咧就唔好俾第6題影響到你嘅心情嘅。我哋一定考場上咧要抱住一個平靜，至少係平靜嘅心態去面對呢一切嘅，就係千祈唔好俾一題影響到你後邊嘅6條題。呢個係我哋考場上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心態嚟㗎啦。好，我哋就開始去呢個第7題。第7題 A1。U 係等於 x square 加 A，比較簡單啦。咁 DU 係等於 2x 啦。嗱，咁對佢積分嘅話咧，就係 x 啦，根號 U，然後係 dx 嘅話咧，就係 du over 呢個 2x 嘅，咁就會變成一個1/2嘅 U 嘅1/2嘅 du 啦，就會係呢度嘅 U 嘅最後一步我就唔寫啦。佢 finally 嘅結果就會係咁樣嘅，你都可以慢慢咁睇下。然後到 A2咧，A2佢我哋要證明呢個積分。咁我哋點去證明呢個積分咧？首先我哋嘗試咁去 simplify 一下佢呢個地方先。我哋嘗試去 simplify 一下佢個分母啦，咁我哋分子同分母我哋都乘一個 x 減去 x square 加 a 嘅，咁就會係變成咗 x square 加 a 減 x 分子 a 啦，加 dx 嘅，佢嘅平方。好，咁佢就會變成咗 a square 分之一嘅x square 加 a 減去 2x 根號的 x square 加 a， 再加上 x square 嘅 dx。咁我哋就呢個好容易積啦，呢個好容易積啦，呢個好容易積啦，呢個就從 A 文咁去嘅，所以 finally 我哋嘅結果就係咁樣嘅。好，我就唔具體咁寫啦。最重要係我哋思路又清晰吓，所以我哋第7題嘅 A 文同 B 文，A1同 A2咧都係好簡單嘅。我哋繼續嚟睇呢個 B 文。B 文呢一個嘢咧，佢 define 咗一個 function，然後咧呢個係個 region bounded by G x 軸同埋 x 等於2嘅。咁首先佢有個特殊點啦，即係 F0係0嘅。然後咧，當 x 趨向於無窮嘅時候咧，都係 f(x) 都係等於0嘅。所以佢大概咧係咁樣一個 function 啦。嗱，我簡單咁畫下。然後佢話呢個 x 軸啦，然後係 x 等於2啦，一個 revolution。所以咧佢嘅積分嘅話咧，0到2啦，0到2，然後係 x square over 呢個分母係呢個 x 嘅3次方加上根號的 x 嘅6次方加36的平方嘅。咁其實呢種題目嘅話咧，一般嘅 last question 會問我哋呢個substitution，即係換元啦。咁好明顯，我哋會將 t 係等於，為咗我哋要用 A2嘅結果嘅話咧，我哋 t 係會等於 x 嘅3次方嘅。咁 dt 咧係3x square dx。好啦，咁我哋換完之後，我哋睇下吓，佢會變成一個點樣嘅效果咧？當然呢個上下限我哋都要變啦。咁x 等於0 ，t 係會等於0嘅 ；x 等於2 ，t 係會等於8嘅。所以佢係停0到8啦。咁啲分子同呢個 dx 會變成一個 dt over 3啦。然後下邊嘅話係呢個 t 加上根號的 t square 加36的平方嘅。咁好明顯啦，佢呢度就係可以直接用佢嘅結果嘅噃。所以咧就係1/3。呢個就係2
T 方除當然啦 A 係36嘅，除呢個3乘上36嘅平方啦，減去2嘅 T square 加上36，然後3/2再除呢個3乘上36的平方，再加上 T over 呢個36，然之後係將8同0代入去嘅。OK，咁呢個最後一個 substitution 咧，我就唔代㗎啦。整體嚟講，呢個第7題都係比較中等偏比較規規矩矩啦，都係希望大家呢啲題可以攞到滿分嘅。